係咯，超着數而家佢，本來佢一直冇啤緊嘅，而家俾氣氛撳，好，哇，先嘢，點打啊輸咗，哦係咯，啊冇好睇，算啦，好想去豬肉金嘅，我真係好想3碗啤埋佢㗎，好難得㗎，我知道，我这个比赛好难吃啊！我今天吃完了，好厉害！哇！哇！美麗！好難拉啊！屌佢嘴啊！屌佢嘴！爆出嚟！爆出嚟！頭先啱我笑到我真係頂唔順，啱我贏咗第一波，知唔知我諗住你哋都會贏嘅感覺？兩個樣。我諗住我得個2間，人都打肥咯。其實我唔知話一諗到出點。我想生個呀！總之食3碗食死啊！食到咁我就自己跳嚟。喂，食到個再影我食到個。我哋團結每個人咯，我就唔想食輸。喂，6個為咩輸俾你一個？車輪戰咁來，睇邊個嘔先啊！邊個嘔啊？係啊！你都冇料啦！你會諗到有飯啊！唔係，哇！原來想做低你喎！我哋節目單去做低佢，都係唔似喺飯嗰度做咧，做廁所。屌！最後我睇見都翻唔到，即刻條水話嘔啦！